嚟到呢個雅閣，今日食嘅呢個德島拉麵，咁有蛋啦、叉燒麵、蛋餃子、韭菜任食。咁嚟個德島啦，咁我暫定個餐牌俾大家睇睇個價錢牌。今日食個德島拉麵，有蛋，有餃子，買店鋪俾大家睇睇。咁台都唔少嘅，咁我而家坐緊呢巴台，咁圍住啱啱呢個高松島碼頭，咁埋嘅高松城，咩行過嚟就一條馬路好快到嘅啫，環境好乾淨 OK。德島拉麵又好食嘅，咁餃子都食咗一粒啦，都好食。咁如果中意我片嘅，麻煩讚我好，分享訂閱我頻道，咁我會不停出呢啲飲食旅遊嘅片俾大家睇嘅。唔該晒。